有冇試過成日諗住人哋點睇你，搞到自己好大壓力？其實根本冇人會咁在意你。經常有人問我啲精神壓力、內耗其實喺邊度嚟嘅呢？有啲人係因為老闆要求高，又有啲人係屋企人控制欲強，成日擔心你做得唔夠好，又或者係太在意人哋嘅目光。但係其實而家啲人真係好忙，邊有人咁多時間去留意到你呢？有時人哋一句說話，佢講完自己都已經唔記得，但係你自己就會掛住唔放，搞到個心好攰。我有2招解決方法想同你分享。第一招就係拎住個行李去旅行，就算係1日遊都好唔錯，見識下唔同地方嘅人同埋文化，食下好嘢，分享下新體驗，分分鐘你嘅煩惱都已經唔記得晒。第二招就喺屋企徹底咁 hea， 咩都唔做，攤喺張梳化度飲杯茶，聽下音樂，或者買啲花獎勵下自己，全放空自己，慢慢你就會揾翻自己開心嗰個位。你又有冇試過啲咩方法減壓？留言同我分享下，我會揀最有共鳴嗰位朋友送一份神秘禮物俾你。記得 share 呢條片俾朋友，等我哋一齊輕鬆下啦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